BMA 甲組足球聯賽咁啊，上半場天水圍飛馬咧，憑住高凡嘅入球領先1-0嚇。咁啊，深水埗幾次嘅反擊咧，其實都有一定嘅威脅，特別就係佢哋嘅左中場方柏倫一次嘅勁射，爭啲考起門將嘅高田秀典嚇。嗱，不過咧就要俾翻深水埗咧，佢哋一定嘅評價，應有嘅評價啦。雖然較早之前兩場波佢都輸俾嘅公民或者南華，咁啊其實上咧佢哋兩場比賽表現都不差。呢場波基本上保持到呢個士氣啊，冇受到影響㗎。咁啊開波之後咧10幾秒嘅時間咧，好快脆咧天水圍飛馬亦都咧有李偉倫呢係攞咗個黃牌，因為佢鏟跌咗咧對方呢個上半場打得唔錯啦，喺呢個左中場咧方柏倫嘅。上半場比較後嘅時間咧，方柏倫呢就嗰個遠射就個機會就少咗啦。咁啊，上半場嘅尾段呢，方柏倫要串演呢個左閘啊，因為曾子聰嘅受傷，咁阿西塞移入中間，呢度製造咗一輪嘅混亂，爭啲有啲機會。咁啊好彩咧，阿鄧景皇就快步嘅解圍先啫。咁方柏倫亦都係殺到埋嚟㗎啦。嗱睇睇啦，咁啊跟住稍後時間就係呢個9號仔嘅係羅廣威係打呢個左閘嚇。咁啊，由於咧就咧曾子聰嗰個受傷咧，變咗就深水埗方面咧，亦都咧係變完再變嘅。高凡揾唔到個波啊，咁啊深水埗球員就攞到啦。咁啊上次你個撞牆啦，咁但係未能夠成功咧。但係咧呢個卡美路咧推翻左手邊呢邊咧，個推得又唔係咁好，同埋佢亦都唔係俾翻左手邊嘅隊友。結果呢個盧卡斯啦，亦都成為咗咧解圍嘅英雄。可以睇到咧，深水埗咧下半場一出嚟，其實都想加翻快少少嘅比賽節奏啊，企圖可以盡快收復失地嚇，所以都攞翻少少嘅勢頭嘅。加球，李偉倫掟咗入嚟，掟去禁區頂，陳永剛攞到個波，俾橫少少嘅張劍鋒，都係傳中，解圍出嚟跌咗落高凡嗰度，點知佢漏咗，唔得，俾翻後少少，咁跟住叉出嚟，陳永剛嘅射門。咁啊，最終而家咧就咧地波嘅撞射咧就係出咗界咧，結束今次咧就係飛馬嘅進攻啊！其實呢個發展去到咧陳永剛射門就唔係佢哋想咁樣做嘅，因為基本上咧就咧係麥基想攞完，咁但係反而就真係深水埗球員咧解圍篤翻出嚟咧，好似交俾陳永剛咧完成咗今次嘅射門。咁啊，伊達下半場就喺中場嘅教炮啊，亦都好成功㗎，因為佢上半場咧比較後段嘅時間咧，佢曾經亦都係製造一個機會咧，係俾咧李康廉個力水咧睇到佢咧俾波就好有心思，同埋亦都好有咧見地嘅。好多時咧隊友都好寧願將個波俾佢先啊，由佢發板嘅。麥基呢個波面對面交失，同埋中場方面咧亦都見到咧就係黃威發動呢個攻勢，但係始終咧限於呢個經驗啊，好快就亦都係斷咗纜啦。好，高凡亦推入禁區咧，爭取第二個入球。呢個波咧有啲心急啊，未射嘅時間，個人咧根本已經失咗平衡先。咁其實咧，李偉倫搶咗個波之後殺入去，亦都去到禁區裏面，小禁區裏面添啊。咁啊，高凡應該係睇佢唔到啊。攞完呢個波要就翻左腳過咗啊梁冠聰，跟住再射。李偉倫其實已經喺度等緊佢啦。咁啊，李偉倫亦都打過咧南華啦，打過咧晨曦㗎，兩間咧大球會嚇。咁啊，而家咧效力緊嘅天水圍飛馬咧，都屬於係今年屬於有能力爭標嘅實力分子之一嘅。咁啊，呢場波咧係天水圍個中堅位嗰度咧，鄧景皇拍咧盧卡斯嗰度咧係受到個威脅就唔大嘅。咁但係由第4週咧天水圍飛馬嗰個聯賽開始咧，至到咧係最尾一場第一彎嘅比賽咧，佢哋未來所遇嘅對手咧，嗰4、5隊咧都全部都係即係實力分子嚟嘅，全部硬嘢嘅。咁啊，到時真係考驗啊！由10月中開始咧，佢哋要聯賽真正嘅考驗就開始。呢個波李偉倫出波，我相信佢想俾高凡嘅，點知後邊仲靚咁，但係伊打攞波唔為意咧，細在喺後邊咧督走咗佢嘅波嚇。咁雖然咧伊達入禁區嘅次數不多啊，咁但係亦都係要讚一讚佢咧。佢每次入到禁區咧，佢都係出現咗喺個波個6點嘅附近，或者咧係直接可以咧係產生到呢個係射門嘅呢個咧係威脅㗎。嗱，今次係麥基啊，麥基呢個單刀波咧，亦都因為咧係陳家傑出咗嚟咧，佢就需要咧係用少少花巧啦。咩花巧咧？就係希望啄高個波。咁啊，預算盤就咁樣做，但係諗就諗到啦，但係做唔到嘛嚇。呢個波咧亦都係啱啱少少出咗界，好可惜唔中籠嚇。咁李家耀俾呢個波，李家俊俾呢個波俾得幾靚㗎。佢應該係想俾阿高凡嘅，咁點知麥基仲快殺咗入嚟，佢自己頭令令啦，過到守門員，點知又唔中目標，好可惜。咁高凡喺下半場好多時都走過嚟中間，又或者右邊揾食㗎。
俾咗伊達，伊達俾翻後邊，有兩球助手可以控制翻個比賽節奏。張建峰第一時間俾前，好可惜俾失咗。咁但係呢邊搶翻，李康連不過直線。咁其實陳炳剛俾呢個波咧，阿細卓都擋到嘅，點樣擋咗出嚟仲靚？呢度教個直線造就伊達都入翻粒啦，3-0。2-0咋呢球波就第二個入球啊！下半場咧，其實都係喺呢個高凡咧入波之後，至到咧係呢個伊達入2-0嘅時間咧，其實有一段頗長嘅時間咧係屬於咧就咧大家喺度拉鋸緊嘅。咁啊，終於都係多咗呢個咧高上波啦。咁啊，天水圍飛馬咧就係3戰全勝咧，應該就係嗰把勝咧就係起碼都8-9成㗎啦。咁張建峰俾呢個直線睇到好準嚇。咁伊達右腳都搞掂，其實方伯倫都殺到啦，冇乜運啊，啱閂唔到個波，喺卡拿俾佢穿過咗嚇，太近啦，陳家琪救唔到啊！屬於一個比得靚、控得靚，亦都係射得靚嘅一個咧入球嘅呢個版本嚟㗎。你話陳曉明都應該係好放心啦嚇。咁但係咧，正如我哋曾經亦都喺咧係比賽嘅中段嘅時間咧，我哋啲記者亦都訪問過，同事訪問過佢咧，佢都承認咧。贏咗呢3場比賽咧，其實就係都係一個磨練嘅機會，或者咧係即係磨合嘅一個新球員磨合一個咧係餐市平台。唔需要太過咧就係過早係開心，未來嘅考驗就係先至係最緊要。去到10月中咧就佢哋嘅正式考驗啊！咁而家因為今屆咧都有10個新球員加盟啊，咁其中5個咧就係外援添，咁所以都需要啲時間去磨合嘅。咁啊正你而家頭呢幾場波咧，俾佢哋係試唔同嘅搭檔咧。係咁啊，2個球員黃牌啊！頭先你見到另一個咧就係球員黃牌，第2個就係深水埗嘅咧，呢個咧就係方柏倫啊。好啦，第3個入球出現，亦都係好靚嘅一個咧，就係靠組織嘅入波嚇，就係又係由伊達發動攻勢，交俾咧就咧係高凡射成3-0。咁啊高凡威威啦，梅開2度，個人喺今季打3場波嗰個即係2場幾嘅波咧係5個入球啦。咁伊達咧就4球嘅。咁麥基截咗呢個回傳波，跟住推入中間就揾到阿伊達。咁伊達不慌不忙啊，由頭到尾都睇住高凡準備嚟㗎啦。咁高凡嘅速度亦都係壓贏咗洪正傑啊！嗱，錦上添花一個入球啦，3-0咧，其實就對飛馬嚟講咧，佢哋動用唔到佢哋攞3分呢個就係嗰個結果嚟㗎。不過咧可以睇到咧，天水圍飛馬伊達實際上咧佢個創造能力咧，比波嗰個質素咧係好高㗎。呢個波咧睇到啦，巴西啲球員咧往往咧好多都有咁嘅咧係能力㗎。咁3-0啊！咁啊，但係咧雙方嘅球員咧都值得一讚咧。雖然出咗一個比較懸殊嘅比分之後咧，大家落後嘅又係落力比賽，咁啊領先緊嘅咧亦都冇話咧頭都大埋，繼續咧都係努力咧，好正路咁進行咧佢哋嘅攻守，呢個咧係環節嘅。呢個自由球射得好靚㗎，伊達，佢就唔係好用力攞角，高出唔係太多嘅啫，少少啊，所以陳家琪都要飛進度一度位先。3-0，咁但係咧去到尾嘅時候咧。雖然話嗰個比賽節奏係慢翻少少，咁但係天水圍飛馬都好希望係再取入球。咁另一邊廂嘅深水埗都希望破蛋嘅。咁同埋都換咗啲後備球員入嚟咧，好似咧就係劉嘉誠啦，而家呢個9號仔攞住個波啦佢入咗嚟打右邊咧，轉個方向咧，都一兩下咧就咧係做得非常之係完美嘅。咁另外咧就咧係由南華外借嘅咧。呢個劉亂日亦都係比咧劉嘉誠更加早嘅時間咧換咗入嚟，後防方面咧亦都係俾咧鄧景煌休息下啦。用咧係佢哋最後一個咧就係生力軍咧就係袁俊南咧係後段嘅時間咧入嚟咧打翻幾分鐘。咁有3球波嘅優勢，所以都可以俾一啲比較新嘅球員係上陣。咁啊陳炳剛轉過嚟右手邊，利偉倫俾個直線劉嘉誠。有啲運彈咗去前邊，跟住啄呢個波其實好靚嘅，麥基諗住自己都有機會入波啦，點知咧陳家琪破壞咗佢好事，不過仲有個高反，連中3元啦，咁4-0啦，天水圍飛馬咧係贏緊呢個深水埗，我亦都成為咗今季第一個能夠一場聯賽入3球嘅咧係呢個射手。麥基就比較可惜啲啦，呢場波上下半場咧佢就有2-3次嘅機會，其實都可以入波嘅咁啊偏偏就喺射手波方面咧都係由咧係呢個伊達同埋啲高凡咧包辦呢4個入球。
咁就係劉嘉誠係睇得好準啊，睇到呢個麥基嘅，咁都頂得唔錯噶啦。但係陳嘉琪啊，啱啱擋到，冷不提防，仲有個速度相當高嘅高凡啊！比賽已經去到咧係尾聲啦。咁啊，天水圍飛馬咧，終於亦都咧以4-0咧大勝呢個對手啦。咁啊9分啊，3場9分，3場比賽咧無獨有偶啦。佢哋前鋒亦都每一場咧攻入到都係4球嘅。咁啊，我哋要睇睇啦，佢哋個教練咧陳曉明到底咧滿唔滿意今場波扣咗個表現嗱？我哋訪問佢。亦都係晒天水圍飛馬方面嘅總教練陳曉明，恭喜晒你今日亦都係贏咗一場啦！呢一刻呢，你哋亦都係榜首球隊，3戰全勝，入波12球，入波最多，失球亦都係最少。會唔會真係預料到今屆成績咁好，而家可以企喺榜首咧？其實今季個賽程有少少即係對我哋有少少着數啦，因為頭一個月嗰3場對手相對嚟講喺個聯賽榜嗰度唔係太強啦。咁我諗呢三場嘅連勝到9分嚟講，對我哋個信心係好重要咯。即係咁而家起碼我哋日後我哋可能嚟緊會對啲比較 close 嘅對手嘅時候，我哋會好有信心去繼續去 lead 住喺個聯賽榜。咁啊，其他嘅爭標對手南華啊、傑志啊，相繼都失過分啦。你會唔會認為自己天水圍飛馬可以係奪標嘅熱門之一呢？咁就算對方失唔失分，我一向都覺得我哋係奪標嘅熱門之一嚟嘅，即係我對我自己球隊好有信心。只不過係話我哋喺落場發揮嘅時候，係咪可以繼續打翻我哋應有嘅能力同埋水平？咁其實今年我哋有個好好嘅開局啦。咁其實我唔會理對方失唔失分，最重要我哋自己做好自己啦。睇下而家個聯賽榜形勢啊！天水圍飛馬3戰3勝啊，入咗12個波，只係失1球，9分高居呢個榜首咁啊。晨曦同埋傑志咧就緊隨其後，但係晨曦啊多1分，咁啊公民南華都係4分嘅。咁啊榜尾方面咧，深水埗同埋港青咧都暫時啊未開呢個紀錄，未有分數啊。咁啊，曾偉忠、蔡浩宇亦都多謝各位收睇咗呢場嘅港甲比賽。拜拜。